大家好 ，ST 董今次介绍新巴临合拼入城巴之前出的呢个锁匙扣，系啦，啲模型嗰啲冇咩兴趣啦，咁啊买下啲锁匙扣咯。咁今次就系呢个丹尼斯三叉戟12米。新車上前後一樣，咦，唔錯，唔似，係咯，做工好過九包咁嘅話，係咯，佢左右都有做到，唔係淨係印完一面，第二面啊左右調轉咗咁。同埋今次個 size 都大過九百，好似12米。哇！黐線，一樣係巴士鎖匙扣，但係大人幾多？一樣18蚊，但係今次真係感覺闊綽啲。诶，同埋真系有印到另一面个样，唔似九巴咁左右调转咗，系啦。咁应该又有啲保护膜要搣，搣完先再影。哇，闪好多！佢有啲膠嘢膠水質添，即多兩嘢冇。我真係估唔到今次會大嚿咁多俾九巴，真係厚度咧，厚度好似一樣，但係個 size 真係癲唔癲咗啲。咁嘅路線就2號啦，去中環嘅照計，咁當然冇車頭都係，所以得個側牌。波浪紋真係好正，都冇留意幾時開始冇咗，同埋幾時同城巴統一咗個車廂內籠，係合併完之後啲新車都係咁統一曬紫色內籠。咯，幾花心思啊！鎖匙扣都做得好過九巴，唉，失敗咧。咁大致上就係咁啦，18蚊咁大塊，抵過九巴嘅，又可以紀念呢間嘢。咁好啦，今次呢個丹尼斯三叉戟嘅鎖匙扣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就 like， 記得 subscribe， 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